彤，你送咗啲咩禮物俾啲小朋友啊？ I gave them stationery, toys, and a plushie with some hairbands. 點解你會送嗰啲禮物俾佢哋嘅？ I want to give it to them because I want to help poor people and make them feel happy. 哦，咁你有冇嘢同佢哋講啊？ I want to say, dear poor people and poor children, I got a lot of useful things for you in the box. I hope you like it. 好，多謝你嘅分。子軒，請問你送咗啲咩禮物俾啲小朋友啊？我送咗牙刷、牙膏、番梘、毛巾、筆同筆記簿。咁點解你會送呢啲禮物俾佢哋嘅？因為牙刷同牙膏係可以因為牙齒係對身體係好重要，然後毛巾同番梘可以清潔身體，然後筆同筆記簿係幫助佢哋學習。好，咁最後你有冇啲咩説話想同佢哋講啊？我希望每一位小朋友學習時努力，遊戲時高興，身體健康。多謝你嘅。兩位同學你好啊，請你介紹一下自己啊。我係 English Club Member 嘅5C 班張以晴。我都係 English Member 嘅5C 班張欣彤。喺呢 Box of Hope 嘅活動入邊呢，你哋送咗啲咩禮物俾小朋友啊？我送咗文具、公仔、玩具同埋日常用品。玩具就包括咗好多唔同顏色嘅紙，俾佢哋嚟摺紙。跟住日常用品就有番梘、牙刷同埋牙膏。我送嘅嘢同以晴差唔多。我送咗一隻好可愛嘅企鵝公仔，仲有一套間尺俾佢哋。點解你哋會送呢啲禮物俾人呢？因為我哋想幫助窮困嘅小朋友，仲有我哋知道佢哋可能冇呢啲文具同埋玩具，所以就送俾佢哋。咁你有咩説話想送俾收到呢啲禮物嘅人啊？我想同佢哋講，我哋會幫助同埋支持佢哋。我想同佢哋講，我哋準備嘅禮物，希望佢哋鍾意。知道兩位同學呢都係 Box of Hope 呢個活動嘅服務生，唔知你哋有咩難忘嘅片段呢？我哋見到好多同學參加呢個活動，就知道好多小朋友會收到好多禮物。我就記得有好多同學踴躍參加呢個活動，同埋送咗好多特別嘅禮物，譬如有 board game 同埋啲氣球。咁兩位同學喺今次嘅服務入邊有咩感受同得着啊？我感到好高興，因為可以幫助好多有需要嘅小朋友，令佢哋感到快樂。我感到好滿足，因為可以幫助到一啲有需要嘅小朋友。希望下一年可以有多啲同學參加呢個活動，幫助更多有需要嘅人。
擺咗啲乜嘢落去個希望之盒度啊？ I put stationery, toy, toothbrush, and toothpaste. 點解你會擺呢啲嘢落去嘅？ I put them because I want to send them love. 咁你最後有冇嘢同嗰班小朋友講啊？ I want to say to them enjoy the gift. 好啦。大家好，我係4B 班謝卓俊。係你好啊，謝卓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之前咧你好好喎，又幫手咧去送呢個 Box of Hope 俾啲小朋友啦，你送咗啲咩禮物俾佢哋啊？我送咗一個番梘、一支牙刷，仲有條毛巾。係咪啊？點解你會送呢啲禮物俾小朋友嘅？因為可能佢哋玩完之後整到成身污糟，可以俾佢哋沖涼。哦，咁有冇啲咩説話想同小朋友講㗎？我想同嗰啲小朋友講，希望你每日都開心。哦，實在太好啦！我都好希望你開心喎，謝卓津。咁我又想問下你對於做呢個 Box of Hope 呢個活動捐嘢俾人，你有啲咩感受啊？我覺得好開心。好嚇！如果再有機會，你會唔會想再係做呢個活動啊？好多謝你嘅分享啊！